好想睇下腳板底有啲乜嘢。但係今日我可以啦，睇下先。冇我想象中咁好咯。Hello 各位，係咯 ，Hello 各位，歡迎嚟到另一段 Minecraft Pocket Editions 嘅 video 啦。各位應該見到今日我 Upside Down 啦。我諗應該都想知道點樣整啊。咁我而家出翻去 title 同大家講啦。各位應該都可以睇到我個 name 嗰度係變咗 Grim。如果大家有睇其他 Minecraft channel 嘅話，應該都知道咧，你喺名牌度打 Grim 咧，啲生物會調轉。呢樣嘢都包喺我哋呢個 player 度。呢個可能係個筆或者乜嘢啦，我唔知啦。但係都幾得意啊，係咪？係咪啊？都幾得意啊！而今日我哋就試下坐喺一個調轉咗嘅人坐落去一個調轉咗嘅馬上面，睇下先。好啦，喂，俾個騎你啊喂，喂，喂，等一陣啊！好啦，我哋繼續啦，耶！我睇下而家點啊？我諗我個頭塞住咗喺隻馬個肚嗰度啊，係咯，幾慘啊！而且我仲要俾算啦。而且我好似咧頭先咧，佢好似喺度踢我咁咯。不過係咯，呢段 video 都解釋咗點樣可以將自己個頭 upside down 啦。咁好啦，多謝各位收睇啦，拜拜。